加法算式好簡單，但係就係容易計錯計亂，咁點算好呢？唔緊要，今日老師就教你哋一招巧妙嘅方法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VIP 先嘅艾德老師，跟堂課我哋就一齊嚟學習湊十搭橋方法。歡迎各位家長喺評論區留言，可以獲得免費嘅試堂。咁湊十搭橋嘅方法其實係小學之中經常會用到嘅方法㗎。咁我哋一齊諗下1到9佢哋每個數字嘅好朋友係邊個先？我哋有一句說話叫做1919好朋友，2828手拉手，3737真親密，4646一起走，55湊成一雙手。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嚟睇下呢一道題，8加7加5加4加6加2加3，睇起身數字特別多啊！但係小朋友們唔使驚，我哋諗起啱先嘅方法，從左往右一個一個睇，8嘅好朋友係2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揾到算式入邊另外一個數字2，然之後咧可以搭翻一座橋，將佢哋連埋起身。咁8同2搭咗一座橋之後，佢哋就變成咗一個數字10。好，我哋接住睇下下一個數字7。7嘅好朋友係邊個啊？俾大家3秒鐘諗下。冇錯啦，相信咧各位小朋友已經講到咗7嘅好朋友係3喎。咁我哋喺算式入邊揾下數字3先。你哋睇啊，呢度就有一個數字3，所以我哋又可以搭一座橋，將佢哋連埋起身，咁就又獲得咗一個數字10啦。咁我哋再往後睇，呢個時候會發現5，啱先講嘅55湊成一雙手，但係算式入邊冇數字5點算啊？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 keep 住佢，唔使諗住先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個數字4嘅好朋友係冇錯啦，就係我哋打電話嘅嗰個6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就將4同6連埋起身，咁又獲得咗一座新嘅橋。所以最終啊，大家睇下，我哋通過湊十搭橋嘅方法揾到咗一個10、2個10、3個10，咁係咪將3個10加埋起身就等於30呢？咁我哋睇下答案喎。好，大家睇下，啱先我哋計到答案係30，但係點解佢呢度寫住35呢？大家唔好忘記啊，啱先我哋 keep 住咗一個數字5，呢個時候呢10加10加10再加呢個5，所以佢就係35。大家要記住，揾唔到朋友嘅數字，最終一定要將佢加埋起身。咁老師呢同大家總結咗呢種方法。首先佢有2個步驟，第一步就係揾朋友湊成10，咁大家唔好忘記1928374655。好啦，咁我哋揾到朋友湊成10之後，第二步就係加上其他數字。咩叫做其他數字啊？就係喺算式入邊揾唔到朋友嘅嗰個數字啦，記得要加埋佢啊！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學識未啊？咁依家老師留一道題俾你啦。咁歡迎各位大家睇睇呢道題，6加8加9加2加3再加1，跟住加埋個7，等於幾多呢？歡迎各位家長喺評論區留言，以及 follow 我哋嘅 VIP 賬號。咁小朋友們，艾德老師等住你哋嘅答案啦！